新年聽日嘅愉快下週啊！今日我哋嘅嘉賓咧，梗係揾個漂亮嘅、美麗嘅啦，甚至乎美麗到攞獎嘅人翻嚟先啦。溫哥華華裔小姐冠軍 Anne 啊，國際中華小姐冠軍 Gloria， 辛苦爺。唔該俾個 A 餐我啊！唔好意思 ，A 餐賣晒。咁改 B 餐或者 C 餐咧？唔好意思 ，B 餐同 C 餐都賣晒。離唔離譜啲啊？咁你究竟有咩餐㗎 B 餐啦 ，B 餐好嘢啊！點好嘢餐啊？呢個叫鬆脆 D 餐，有料得濃。你話好唔好嘢啦？鬆脆 D 態度，健康料得濃。Gloria， 我係第幾個同你做訪問啊？呢一個過去呢一段嘅日子裏面啊？如果係 radio 嘅話，應該第2個。哇，記得咁清楚㗎！咁如果係呢一個嘅大溫哥華嘅話咧，我係排有冇第15啊？當然冇。電視訪問就多少少。OK。咁啊 ，Gloria 咧就即係基本上咧唔需要大家多作介紹，因為咧你攞開心機，我聽到佢把聲，睇電視又睇到佢嗰啲嘅廣告。咁另外咧就係為國爭光啊嘛，你係溫哥華華裔小姐暨呢個國際中華小姐啊嘛。咁 Gloria 其實到今時今日為止咧，你覺得最開心嘅係乜嘢咧？你獎項得到咁多啦，咁但係獎項咧就唔係一定永恆噶。咁你喺過去1年裏邊有咁不凡嘅成績，其實都冇1年添喎。係冇1年，少過1年。係咯，咁你自己點樣睇成單嘢咧嚇？咁過去呢幾個月真係學咗好多唔同嘅嘢啦。It's like an incredible experience。真係學到嘅嘢係喺學校真係學唔到，同埋最開心嘅係當然除咗識咗好多朋友之外，就係可以有一個咁好嘅機會經歷咗咁多嘢。我唔要啲咁官方嘅答案，即係我唔要嗰啲咁乖咁嗰啲，你唔得啦，你接受到太多呢個訓練啦。因為你講嘢咧，個談吐咧，哇，一嚟就好呢個中華小姐噶咯喎。唔係因為係真嘅，因為真係。好多人都講話唔係每一個女仔都有呢一個機會啦。咁有時我都會睇翻重播，都喺度諗，哇！真係我可以企喺個台度，竟然可以好幸運咁樣得到冠軍，仲可以翻 TVB。我以前好多劇集都好中意睇嘅，都係 TVB 嘅。咁邊個係你偶像啊？咁我哋今屆咧我哋都好中意馬國明嘅，但我自己都好特別中意馬浚偉。馬浚偉，啲姓馬嗰啲全部都得㗎。咁巧，我中意嗰2位都係姓馬。OK， 咁樣其實冇信心就唔會參賽啦。咁跟住第一 round 我代表溫哥華啦，咁勝出啦。其實當初我翻香港嘅時候咧，你帶住咩心情啊？可能你答咗 N 咁多次啦，我想睇下你嗰啲有冇啲官方答案 versus 呢一個嘅自己真實答案啫。其實我係想即係學多啲嘢咯，同埋嗰陣時。其實你冇得選擇㗎，你係咪你都要去參加㗎啦？贏咗溫哥華之後，咁你就要代表溫哥華㗎啦。反而我冇咩壓力，因為呢一邊嘅電台都好好啦。佢哋都冇俾。幾叻啊！講電台喎。佢哋冇俾壓力我啦。佢哋話淨係翻去玩下，咁係咯。我屋企人都好 support 我，因為已經即係可以得到溫哥華嘅小姐呢個名銜已經贏咗啦，係咯，已經好多啦，所以根本係淨係諗住翻去experience 多啲咯。我相信咧就賽後咧有人應該會有咁樣同你講過嘅，即係話說啦，即係當日啦你去面試嘅時候咁樣就要走去呢一個樓上呢個3樓方面呢個 TV 咁樣啦，因為面試咁有得評判見你咧，即係話說咧，你進入去嗰間房間嘅時候咧，有人啊 somebody 啊就話喺嗰一剎那感覺到有個叫冠軍嘅人嚟咗咧，因為已經係感受到，咦，哇，有種冠軍相啊，有嗰種嘅魅力嚟到係綻放出嚟喎。你係咪你知唔知有單乜嘢？我未聽過。但係應該唔係講我，因為我係講你咯。唔係嗰陣時記招咧，我仲記得華姐記招，我哋有 playback 我哋 audition 嗰陣時個樣，跟住我睇翻覺得自己都好細路女，嗰陣時把聲仲好驚到好緊啦。咁嗰陣時之後去到記招咧，再睇翻記招嘅表現，真係已經開始有啲變化，咁繼續去進步。但係你睇你自己同其他人睇你可能好唔同啦，你自己可能好在意自己嘅一舉一動啊，但係其他人
可能已經覺得，The Star is Born 咁樣喎。咁好多謝大家支持。真係冇人同你咁講。哇！你好勁咯！我講到今時呢個時候為止，你依然咧係嗰種華姐咧，而家繞場一周嗰種嘅儀態咧，依然保持到喺度喎，好犀利喎！你對自己開頭，我當你冇人同你講過，你嗰種嘅魅力已經令人感覺到啊，呢個女仔非常唔同嘅嗰種特質喺度啦。當冇人咁講俾你聽啦，你對自己點睇法嘅咧？其實一路以嚟啊，其實我一直覺得，我唔知，我成日有時覺得會可能因為我以前都好靜嘅，咁我相信如果同我相處嘅人都覺得，其實我可以就咁坐喺度唔講嘢啦，可能我都可以㗎。一開頭可能會比較怕醜啊，慢熱啲。咁我成日都覺得呢一個係我自己好大個challenge 啦，因為大家都知華姐可能要口才好啊，或者要講到好多嘢，要俾人一個可能親切啲嘅感覺。咁所以一直以嚟我都覺得我好似未去到嗰個位嘅，即係未做得到嘅。但係我慢慢呢個過程之後就慢慢多咗好多信心咯。但係我其實一開頭我真係對自己有好多地方都可能冇咩信心嘅。但係我諗 feel 個 process， 其他家人或者朋友都會見到我，咦，佢開始慢慢真係變緊咯，即係去到台上而家可以好大膽啊，好放鬆咁樣企喺度表演自己咯。Good afternoon， 今日我哋嘅嘉賓咧就有自己覺得咧係情緒智商非常高嘅一個女仔，佢係中華小姐冠軍，溫哥華華裔小姐冠軍 Gloria。OK， 廖德龍之興趣 T 態度第1470期 Action， 興趣 T 態度 Beyond 廖德龍。我好記得你好多時候應對咧，其實有啲嘢冇得 script 㗎，咁但係喺台上見到你咧，哇，犀利喎！即係有啲嘢儲咗喺度嘅，嗰啲嘢咧就叫做對自己嘅訓練同埋要求，咁係好容易睇得出嘅。即係一個有準備嘅人，睇下點樣裝備自己，然後喺外界人哋好容易就察覺到啊，佢係有啲分別喺度嘅。Hello， 演藝啊，Gloria。你學業上面嘅成績點樣㗎？係咪一樣咁自覺咁嚴謹嘅咧？咁我對自己學業真係好嚴謹嘅分數，因為我中學嗰陣時咧，有一段期間學業分數唔係咁好，咁去到 Grade 12我仲記得，我好想入大學啦，因為將來都會當然想俾翻一個即係照顧翻爹哋啊同屋企人媽咪佢哋，咁我就話咁一定要，當然如果有一個好嘅事，一定要入咗一間好嘅大學先啦。咁去到 Grade 12咧，我就不斷咁讀書啦。我仲記得我 Grade 11都可能會出下街玩啊，同朋友冇咁多讀書嘅。咁去到 Grade 12真係不斷咁溫書，變咗一個可能 nerdy 啲嘅女仔啦。咁之後就好開心入到大學，咁成績嗰陣時都慢慢進步咗好多。咁之後就繼續 keep 住咯。咁你參加首先兩 part 嘅。第一 part， 溫哥華華裔小姐競選咁樣，你基本上好似一個空姐咁樣嘅，係要有制服啦，每日嘅時間非常長啦，要帶住嗰個篋咧，裏邊好鬼想知究竟咩嚟嘅，咩你嗰個一個二個好似律師嗰個篋咁樣俾你拖住周圍行啦，幾個月都係咁樣，當中最辛苦嘅係啲乜嘢？你講係即係拖住個篋定我個 training？ 我講嘅 training 個 training 我自己就覺得冇咩特別辛苦，因為我反而覺得好好玩。因為原本咧就會係喺學校度讀緊書嘅，日日上堂，咁突然之間可以同一班女仔一齊去跳舞啊，日日去排舞，跟住 modeling class 啊 training 啊，跟住有試衫咁多好玩嘅嘢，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咯，同埋真係冇咩可以辛苦，因為跳舞我自己好中意跳舞，所以我覺得就算第二日可能會酸啊，手腳會酸，但係都唔會覺得辛苦咯。咁一定有嘅，等我呢個化身衰人都唔使點化身嘅。問下你，咁食嘢會唔會成日要自己俾自己壓力啊？外界又俾你壓力啊？保姆姐姐話：呢樣嘢就最好唔好食啦咁樣嗰啲啊？都冇，因為
咁可能我哋唔好食太多甜嘢啦，因為當然我哋大家要 keep fit。咁我自己就不嬲好中意食清淡嘅嘢嘅，所以對我嚟講我冇咩一個大嘅問題。咁都整估唔到你，冇理由嘅。好，繼續落去。咁時間好長噶喎，譬如咧到最尾啦。轉入直路啊，係比賽前幾日咁樣，有好多時候啲嘢咧，就最尾嘅時候可能個 run down 會改啊，或者你之前預備咗嘅嘢，可能我哋呢一 part 咧要改做另外一啲嘢啊咁，又或者其實咧，即係你話溫哥華嘅小姐競選咁樣，夜晚7:25開 show， 你嗰日通告係幾點鐘啊？嗰日好似係朝頭早7點，如果冇記錯嘅話。7點係到達會場啊，咁即係你嗰日幾點鐘起身啊？我嗰日好似5、6點就起咗身啦。咁你點樣可以即係同埋嗰個玩法咧？就係 OK 7點到會場，然後咧就好快脆輕咁樣噓一次，然後咧就再噓一次，跟住又再噓一次。基本上你幾個唔同嘅 rehearsal 之後咧，就要急急腳咁樣嚟到嚟化妝啊、整頭啊、換衫，跟住就正式開 show 噶啦。即係就算普通一個人啊，都會因為咁樣而疲累嘅眼袋咧，就會開始咧跌落對鞋嗰度啊！咁點樣？我成日覺得好奇妙嘅一件事，點樣可以一日咁長時間受咗咁多嘅體力方面嘅挑戰、精神上面嘅挑戰，有嗰種壓力，去到7:55嘅時候，依然可以叫靚對答自如，司儀無論點樣問你咩嘅話咧，都可以有個好靚嘅答案出嚟。咁我諗可能攰嗰方面咧，我嗰日當然起身咧會飲咗奶茶啦，我自己好中意飲奶茶嘅，咁亦都可以提神。咁 throughout the day 咧，我都有飲即係綠茶嗰啲。我仲記得開 show 前我食咗一個 chocolate bar。好代言啊你而家！開 show 前我都食咗 chocolate bar 去俾自己多啲力量啦。咁我平時就做開運動同埋跳繩嘅，所以可能平時做開劇烈啲嘅運動就跳舞啊，或者好多 rehearsal 我都唔會覺得太攰或者太冇 energy。咁除咗嗰 part 之後，如果講台上對答，我冇特別諗過，可能淨係真係要放鬆心態，諗住即係司儀問你咩啊，就直接答就得噶啦。即係你就咁俾翻呢啲答案我咧，我都覺得哇咁 compose 嘅。即係我問咗你幾樣唔同嘅嘢，然後咧佢可以好精巧咁樣將一個好靚嘅答案咁樣提供俾你。你係咪成日都咁有分寸㗎？應該唔係，我覺得。你最慌張、最亂嘅時候，你記憶之中係幾時發生嘅咧？應該係平時學校考試之前。係咯。我諗大家都會見到啲學生會不斷咁睇書啊，雖然仲有1分鐘整，但係都會讀埋嗰幾句先入去考試。你話你係嗰隻嚟㗎？係啊。咁考完之後你係邊一隻嚟㗎？人哋啲同學仔問你頭先點樣啊？嗰啲你會點答啊？考完我諗我同啲朋友會話，我哋快啲去食一餐好嘅。即係你唔會係嗰隻我都唔知考成點啊！其實自己胸有成竹啦，知道啊搞掂㗎啦，今次又咁樣，但係都會話俾其他人聽。我都唔係好知㗎，其實可能咧麻麻地咯咁樣，但係點知又攞 A 咯。唔會，多數我同啲朋友會，即係我哋大家都會知道唔好再講啦，因為我哋大家已經 over 咗，好開心啦。咁考完就去好開心咁食一餐咯。最好玩乜嘢咧？參加華姐？最好玩，我自己可能因為特別中意跳舞啦，咁由細到大我都冇咩機會跳舞，因為學業好忙啦，所以我自己又最中意就係跳舞嘅 part。Hello, good afternoon， 希望你嘅愉快嘅下晝。今日我哋嘅嘉賓咧有溫哥華華裔小姐冠軍 and 國際中華小姐冠軍陳佩儀 Gloria。嗱，凡事都有代價。佢嗰陣時咧參加比賽，其實有好多訓練噶嘛，好多場合要佢出席噶嘛，咁點翻學咧？咁索性冇辦法啦，暫時唔翻學咯。唔該，俾個 A 餐我啊！唔好意思 ，A 餐賣晒。咁改 B 餐或者 C 餐咧？唔好意思 ，B 餐同 C 餐都賣晒。離唔離譜啲啊？咁你究竟有咩餐㗎 ？B 餐啦 ，B 餐好嘢啊！點好嘢法啊？呢個叫鬆脆 B 餐，有料得嚟。你話好唔好嘢啦？鬆脆 D 態度，健康料得濃。有冇覺得好罪疚感啊？因為突然之間，本來你咧年年都需要翻學啦、考試啊咁樣，同埋
即係9月嘅時候又開咗學啦。其實個學期係應該要開始噶嘛，咁但係因為你參加咗華姐咁，所以要停低落嚟，因為好難兩者兼顧，咁所以咧你係迫不得已需要暫時好啊 hold 住先啦，翻嚟再讀翻嗰1年啦咁樣。喺開始嘅時候有冇感覺到啊？點解突然之間我要逃學嘅，冇翻學嘅？咁一開頭有少少嘅，因為我平時都好中意讀書嘅，但係一開頭就突然之間日日好似去排舞啊，做啲好開心嘅嘢，跟住喺度諗，咦咁我到時翻去讀班，咁我應該比其他學生遲一個學期，咁可能有好多科都唔可以同朋友一齊去上啦。咁嗰陣時都有諗到呢個 point 嘅，但係成個華姐訓練完咗之後咧，就真係知道係值得嘅咯，係好玩到寧願繼續去訓練咯。哇！又另外一種嘅代言人嚟嘅，基本上可以 click 起佢，跟住下年攞出嚟再播過，跟住之後 promo 啊，有呢個召集啊咁樣。你贏咗梗係好玩啦！咁唔係，其實我覺得，因為即係整個訓練，我相信其他佳麗都會同我一樣覺得，就算真係唔關獎項嘅事情咯，我哋嗰陣時係好開心嘅一齊 training 啊，跟住一齊可能 modeling class 到夜晚11點，大家都覺得好好玩嘅，所以其實就算冇得到冠軍啊或者任何獎項咧，我諗相信大家都會好開心，覺得都係值得。即係會攬住喊嗰啲咁樣。可能冇咁誇張，但係攬住好開心，大家一齊笑啊，係咯。第一次勝出，即係溫哥華華姐勝出嗰一晚，你幾點鐘瞓啊？首先，咁啊，我冇瞓到，我翻到屋企就因為我爹哋喺香港有睇 live 啦，佢就用手機喺佢部電腦 play 緊嗰陣時，用手機錄低咗。使唔使你叻到呢樣嘢都講埋嘅？大會會好中意你嘅喎。因為我爹哋透過個 app 嗰度睇到咧，好清晰咁，世界各地都得㗎咁樣。因為我爹哋錄低咗，咁我仲記得我好開心嗰晚，因為我翻到去可以即刻喺佢個 Facebook 度睇翻我自己個 replay。咁嗰陣時就睇翻，我不斷咁睇翻自己，就好開心，真係好似發緊夢咁樣。咁我係開心到我都冇打算瞓覺，我就咁係咯，不斷咁睇翻重播嗰啲片段。之前有冇自己諗過？好啦。今日當係比賽之前2日啦，你冇喺度憧憬過比賽完之後會點樣噶？比賽完之後嗰晚你會點樣啊？咁我哋大家都知道有慶功宴嘅，咁我哋大家都知道會食嘢，所以我有諗住即係大食一餐。慶功宴係一件事啦，你食嘢開懷咁梗係應該啦，咁但係去到慶功宴嘅時候，咁冇理由咁多個佳麗個個都勝出㗎。有冇諗過自己會係點樣嘅個命運？嗰陣時真係冇諗過，因為我哋大家真係好慘啊！你覺得入咗嚟呢度之後，我哋大家係真係跟住有時候會諗，即係好開心可以即係咁好嘅機會喺度表現自己啦。咁嗰陣時係開心到真係冇諗過獎項個 part 咯，去到咁遠可以同另外9位佳麗行咗嗰陣時2個月左右啦。咁即係嗰一晚就全部嘢都會 end 嘅喎。咁我哋大家都有諗過，有啲唔開心，因為我哋大家就呢個訓練就完啦，大家要翻去讀書啊，可能咁就可能冇咁多機會見到大家，所以嗰一 part 咧就可能大家都會有少少傷心，可能大家要翻學校啊，做唔同嘅嘢。所以就嗰2日之前都有時會諗過呢啲嘢嘅，但係橫掂仲有機會咯，咁不如 enjoy 埋成個過程。你不嬲都 EQ 咁高㗎？應該唔係，即係幾識諗嘅一樣嘢嚟咯。OK，因為有啲嘢冇得控制嘅，你諗住獎啊，諗住自己會唔會贏都冇用㗎啦。即係可以做到自己嗰一 part 就做嘅啦，咁即係反而將嗰個嘅焦點擺喺學期就嚟完結啦，大家將會咧各位嘅 roommate 啊，各位嘅同學又會各散東西啊咁樣，係我覺得幾理智咯。可能我有時比較感性啲 ，emotional 啲。你先。呢位先生，你願唔願意用你嘅耳朵聆聽鬆脆啲態度呢？我願意。呢位小姐，你願唔願意將呢一刻交俾 Delon 廖德龍呢？我願意。我現在宣布，廖德龍鬆脆啲態度正式開始。勝出之後，隔咗幾多日又要搭飛機去參加呢一個嘅國際中華小姐嘅。好似隔咗差唔多1
超過1個月，跟住先搭飛機翻去香港。嗰1個月係點樣過㗎？嗰1個月咁之後咧，我就除咗食好多嘢之外咧，當然要繼續 keep fit 啦。咁我就朝頭早，因為嗰陣時我停咗1個學期就唔使翻學字嘅。咁我就朝頭早可能起身做下運動，跟住睇下，我就自己就睇翻以往嘅國際中華小姐，去攞下，即係譬如睇下佢哋有咩唔同環節啦，可能從中可以吸收到少少ideas 啊。咁翻到去，咁今年我哋都要準備一個才藝表演嘅，咁我就自己就繼續去跳繩啦，跳我個跳繩舞。咁除咗之外，同屋企人佢哋慶祝啊，朋友慶祝，跟住都冇咩特別。但係有冇覺得係嗰1個月係辛苦嘅？辛苦在於啦，即係我作為旁人咁睇啦。之前咁幾個月，所有每日做啲乜嘢人幫你安排晒，連你着啲咩衫咁樣，冇得揀嘅喎。基本上，因為大會所有嘢咧都會係為你提供噶嘛。突然之間嗰月你自己睇翻嗰啲帶，你自己去 keep fit。即係唔會有其他嘅佳麗同你一齊，唔會有一種嘅大家共同作戰嗰種嘅壓力嘅噃。我覺得我唔會覺得。即係讀緊 correspondence 網上課程一樣。我覺得 OK，因為我自己好中意出去活動啊，或者做好多唔同運動嘅，所以呢一個唔係我對我唔係一個問題。冇感覺到孤單。冇其他人嘅支持。咁我有掛住翻學校㗎。就嚟要離鄉別井。咁我自己有一日咧係抽咗時間去入去 UBC 探啲同學，因為我停咗1個學期咧，嗰陣時都掛住佢哋。咁我翻去除咗同佢翻去傾偈之外咧，都同朋友 sit in 啲 classes。雖然個科唔係我讀緊個科，但我都坐咗喺度。係啊。你敢翻學校啊？當然。你嗰陣時係咪已經習慣咗其他人嗰啲嘅佢咪係有冇嗰啲好多眼光嘅啫？我反而感覺唔到，我淨係知，譬如有時見到間唔中意見到啲同學就話恭喜晒你啊，係咯，都係好開心嘅事情咯。咁好啦，當你呢個搭飛機啦，你自己一個人翻去啊？今次係啊，自己一個。你咁大膽嘅？咁其實我搭飛機有少少緊張嘅，因為我由細到大都未試過自己一個搭飛機。係咯。你上次翻香港幾時啊？時係2年前，但係我係同 Auntie 一齊翻嘅。咁每一次都會有屋企人喺度陪住一齊翻。咁嗰次自己一個翻都有少少驚嘅開頭，但係之後都冇咩特別，因為我覺得都幾好玩啦，即係因為兼而家飛機上有得睇劇集啊，或者睇戲啊，咁時間都好快過。我梗唔係問你搭飛機嘅時候會唔會感覺到困難咧，而係即係嗰種感覺咧，好似突然之間你自己要執咗嗰個背囊咧，走去當兵咁樣，突然之間要走去阿富汗報到咁樣，你唔知喺嗰個軍營裏邊會發生咩事噶嘛？你又冇任何嘅支援，即係之前嗰一關咧已經有咁多人同你一齊度過2-3個月咁樣，可能比較上係容易一啲。咁但係而家唔係喎，國際性嗰個有好多唔同嘅佳麗喺度喎，或者你一啲熟悉嘅人又唔喺你身邊喎，有冇諗過其實你係一個非常危險嘅處境當中？咁我翻去我可能我好好彩啦，因為我爹哋喺香港工作嘅，我亦都有好多表姐表哥都住喺香港嗰邊，所以就唔會寂寞，因為好多屋企人喺嗰邊，反而我就好開心，今次可以免費翻香港玩，因為我係提早咗6日嘅，咁我都翻到去有6日係好開心可以玩咯。咁但係6日之後咧，嗰個見面時間有幾多㗎？有幾多啲小息時間俾你哋可以即係見下親人啊、朋友啊咁樣？反而嗰12日訓練都好難抽到時間出嚟。通常我識嘅咧。但係我記得有一晚即係我哋翻到酒店大概10點啦，咁我屋企人有嚟酒店 drop off 啲嘢俾我嘅，咁嗰陣時都傾咗一陣偈，所以我哋都會有時間可以同屋企人見面，但係可能會少咗好多。咁會唔會有呢一個嘅監護人啊企喺呢隔離嘅？嗰個邊個嚟嘅？嗰個男人係咪真係你阿爸嚟㗎，還是係其他人嚟㗎咁樣嗰啲？唔會啊，因為我哋翻到酒店，大家都冇，我哋除咗我哋有一個工作人員咧，就會 mark 低我哋 curfew， 即係幾時翻嚟幾時走。咁如果喺酒店 lobby 度咧就 OK 嘅，佢哋就唔會特別去問。即係你都遵守校規㗎好乖咁樣，每日咧就翻。你啲
其他啲佳麗咧，有冇其中一啲會感覺到啊，唔係好習慣啊，成個比賽嘅練習過程啊咁樣？我反而就未聽佢哋講過，我哋大家睇落都好習慣成個過程，因為我哋係啲時間係啲排練係密集到大家都分唔出係幾多號啊嗰日，定係而家幾多點？我哋大家係一樣嘢做完就去做另外一樣嘢，所以係忙到都冇咩係唔習慣咯。喺忙之中會唔會亂呢？都唔會嘅，因為喺忙之中我哋有分 group 嘅，譬如拍 promo 啊，好多練習都係分可能1至5號，跟住5至係咯咁樣一 group 一 group，所以當一個 group 咧係排緊嗰陣時咧，其他組就可能有時間休息啊，或者等下。咁嗰陣時嗰啲時間我哋係咯都有好多空閒時間去做唔同嘅嘢或者練習，所以都冇咩可以亂。